原來詐騙！廣州嘅新型紅人揸寶馬冇錢食飯，醫咗。吔屎啦，梁非凡！嗱，陳，呢個係我自己嘅午餐，我都未食，你攞食啊！我知你肚餓㗎啦。我雖然肚餓，但係我都係想俾翻你食。點解嘅？冇，你一個月入邊你唔揾下我着數，我周身唔自在。我每個月咧我就預咗1000蚊俾你攞嚟揾着數嘅。雖然我知道你好有錢，你唔在乎，但我知道你中意喺人哋身上搲出嗰種叫做存在感。我每個月都預咗1000蚊㗎，啲上個月3月份嗰啲錢你都未使，好冇？你今晚過嚟咩桑拿沐足水療咩回金沙安排得唔得啊？今日得唔得？可以啊，好正啊！好正，咁就咁啦。如果下次喺廣州係冇飯食嘅情況下，記得俾電話我永遠都會照顧好你嘅。好，多謝聽講。好，咁我翻去做嘢嚇。我走先啦。仆街！原來詐騙！廣州嘅新型紅人揸寶馬冇錢食飯，但係醫咗。